陽台望出去咧，呢度就係漫雪匯，同埋咧成個水庫景觀同埋山景都可以望晒。今日有少少落雨，睇得朦朦地，一層呢種騰雲膠嘅感覺。有一個感覺叫做咩啊？睇山唔係山，睇水唔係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環進頻道，我係 Jordan。今日同大家推介一套咧85平方，可以做到3房2廳2衛一個戶型。好似啲咁靚嘅景觀咧，業主當時咧係260幾萬買過嚟嘅，咁咧依家就蝕足50萬攞出嚟賣啦。呢個係一套85平方嘅3房2廳2衛戶型咧，非常之實用。然之後我哋可以望到咧。廳嘅闊度咧係大概有去到3.6米嘅，咁睇翻我哋嘅廚房咧做咗成個 LDKG 一個設計，原版原漆，業主冇使用過㗎，連呢個燃氣灶都未有安裝嘅，都未有點火，全新。同埋我見到咧呢啲鞋櫃啊，全部都做好晒俾你嘅，基本上都唔使做櫃啊嗰啲。當時設計得都非常好，呢度又可以擺啲遮啊嗰啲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預留出嚟做個放個雙門冰箱嘅位置啦。從廚房一出嚟就可以放嘢啦。咁門口我帶大家睇下，門口咧都仲有單獨一個位置，好通風㗎。呢兩邊咧冇做一個風窗，南北對流，所以咧你呢個封閉空間咧都非常闊落，同埋唔驚會焗啊。同隔離呢一戶咧就兩邊一人一邊嘅，咁可以望晒，再睇翻我哋呢一層樓嘅呢個成個展示嘅感覺，真係好震撼啊！我哋睇翻裏邊呢個居住區啦，呢一間房同埋主人房咧就可以睇到成個山景同埋水景嘅，咁喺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3段式嘅一個衛生間啦。門口呢度可以洗手盆，呢度有個馬桶。咁呢個膠標就唔係啲電動馬桶，因為屋依家未有通電，所以睇起身會少少暗。再加上今日又係啲雨天。呢間房咧就比較細啦，呢間房咧要做個榻榻米，運用晒成個空間先會比較實用。同埋成間屋可以見到咧係冇空調嘅，要自己買自己裝。咁依家就嚟到呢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咁呢邊就係一個洗手間，而且都好好用啊，都配埋呢個我哋叫做轉彎嘅一個擋水玻璃啦，同埋全部廚房啊、洗手間啊都有做埋呢個涼霸、浴霸都有嘅。咁呢個擺個1.8米嘅床都冇問題嘅。咁衣櫃做喺邊咧？可以喺呢個地方做一個到頂嘅衣櫃。同埋我哋可以睇翻主人房個窗，望到成個山景，同埋呢個湖景啊，仲有樓下嘅漫雪匯，仲有幼兒園，仲有呢個靈美中心，味道係做市場嘅。咁呢套房依家放盤咧就係210萬，咁仲有得傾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關注我，然後留言實地睇樓。